Hello，歡迎嚟到 Sanola， 呢度係晨光下嘅森林，同心靈靜靜相擁嘅地方。我哋喺呢度唔再追求外在嘅喧嘩或者快速嘅成功，淨係專注內在嘅自己。我會陪住你一齊呼吸。準備好未呢？我哋開始啦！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元素係光。我哋揾個舒適嘅位置，放鬆自己。我哋合埋雙眼，輕輕吸一啖氣，感覺一下空氣穿過你個鼻，去到心口，再去到個肚。而家將佢慢慢呼返出嚟，越慢越好，就好似將琴日嘅疲倦慢慢咁樣釋放。而家等我哋靜靜咁樣坐喺度，或者瞓喺度，想象一下你喺一個好靜嘅森林入邊。有清晨嘅陽光穿過樹葉，照咗喺你身上，好溫柔，好安靜。我哋每一次嘅呼吸，陽光就更加接近你。佢唔只係光，佢仲係希望，係愛，係你今日自己畀自己嘅禮物。我哋將注意力放返喺自己身上。呼吸有冇快咗啊？記得慢慢吸氣，慢慢呼氣喎。我哋感覺下個頭頂或者眼尾有冇好繃緊？我哋要輕輕放鬆佢。仲有你嘅膊頭，你個背脊，有冇覺得好重啊？我哋畀陽光照過嚟，再慢慢鬆開佢。我哋嘅雙手、心口或者個肚，身體每一個地方都允許陽光溫柔咁樣接觸我哋。想象一下，你而家嘅身體越嚟越透明，啲光穿過你。你由內到外都係一個發光嘅存在。而家我哋一齊練習感恩。你可以心裏邊跟住我一齊講，或者
細細聲講出聲。我好多謝自己嘅身體，佢好努力照顧我。我好多謝今日嘅陽光，佢提醒我每一日都係新嘅開始。我好多謝一直陪住我嘅人，佢哋令我知道我唔孤單。我好多謝我自己，願意停低、呼吸、感受生活。你可以選擇自己要多謝嘅人，或者多謝嘅事，靜靜咁同佢哋講多謝你。我哋每一句感恩，就好似點着咗心裏邊嘅一盞燈。呢啲燈會幫你組成一個內在嘅光塔。無論你今日會遇到啲咩事，希望你可以喺呢度揾返你嘅力量。而家你帶住呢啲光，慢慢去返當下，去返你嘅身體。我哋喐下手指，喐下腳趾，笑一下，感受一下內在嘅溫暖。多謝你今日同我一齊呼吸，一齊感受光嘅溫暖。我哋抱下自己，就好似光擁抱萬物一樣。當你準備好嘅時候，可以擘大隻眼，帶住呢份光，開始新嘅一日。歡迎加入 Sanola， 等我哋一齊靜靜呼吸，溫柔同行。